老師嚟講咧，其實係一個紅筆嘅浩劫咯。咁其實咧，批改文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，係好花時間、好花心力嘅。圈錯別字啦，寫翻個正確嘅字啦，甚至乎有啲低小嘅老師咧，好花心機，用不同顏色筆去標示一啲嘅錯別字啦。究竟個文句用得流唔流暢啦？個評分標準嘅拿捏啦？小朋友所寫嘅內容啊、結構啊、表達啊，能唔能夠做咗個平衡啦？咁每一次評改嘅時候咧，都要花好多心力去諗啦。好坦白講，唔同老師改卷咧，或者去評文咧，有手鬆有手緊，咁點樣去拿捏翻嗰個公平度咧？咁如果用咗 AI 平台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唔可以放鬆翻一啲嘅時間俾我哋咧？因為好坦白講，繁重嘅批改時間咧，換句説話就係壓縮咗我哋嘅備課時間啦。咁另一方面喺學生嗰方面嚟睇咧，傳統嘅模式底下，喺傳統嚟講，我哋成日都話兩作一謄，作兩次文就謄一次文咁。咁其實點解會有咁嘅不成文規矩咧？或多或少係因為我哋批改一篇作文咧係花好多時間。咁好多時小朋友收翻自己嗰篇文章翻嚟之後咧，佢已經忘記晒當日究竟佢所寫文章嘅時候，佢係諗緊啲乜嘅咧？佢寫作嘅靈感來自於乜嘢咧？佢寫過啲乜嘢？好多時佢都忘記咗啦。佢收翻嚟之後咧，佢所睇嗰篇文咧，只係睇我攞幾多分啊，老師。我達唔達到標啊？我係咪高分過隔離啊？咦，今次我謄文啊，老師你寫幾多紅字啊？我所謄文嘅字數會唔會多咗啊？好多時咧，小朋友個聚眼點咧，就變咗唔係我哋老師想佢哋睇嘅，例如係老師所寫嘅評語。咁甚至乎咧，因為成篇文章咧都係紅筆字啊，咁令到咧小朋友嗰個挫敗感好大。咁當初咧，我哋咧去
預測嗰篇之外，咁其他同學仔佢哋所寫嘅文章究竟個情況係點？好多時咧，老師係單憑自己個人嘅感受去作出評講咯。咁但係而家用咗平台嘅一鍵生成嘅功能咧，就可以出到嗰個全班嘅整體報告啦。咁就可以自動咁整合到全班嘅學生數據啦。咁我哋可以好直觀咁睇到成班學生嗰個表現，就好似而家大家睇到嗰個數據表咁樣啦。咁佢可以咧羅列到啊，我呢一班